牛腩係咁嘅，有啲係有肥有瘦，有啲咧就淨肉，但係都係呢啲部位。炆得好腍，我計好啲時間就得㗎啦。可以剛剛好喺年30晚嗰一晚開花嘅，好神奇。因為隻種唔能夠去到好遠買，因為唔係個個揸車㗎，個個都係拉車就有，揸車就冇。觀眾大家好，我所在位置係元村啊，咁大家可能對元村冇乜概念啊。喺廣州住過好多年嘅觀眾應該就會聽過呢個地名嘅。元村咧係位於廣州嘅東邊，咁近潭村啦、東圃啦。相傳以前呢度咧有個員外姓鐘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度就稱之為元村啦。一路到50、60年代啦，咁啊呢度咧就開始變得黃。時咧呢度咧變成廣州輕工業重地。輕工業即係咩咧？可能會即係唔係做一啲工業產品嘅源頭，嗰啲叫重工業，譬如話鋼材。咁咧做一啲工業產品可能會比較接近 C 端，即是客戶就會用得到嘅，咁就叫輕工業啦。譬如好多啦，罐頭廠啦，係啊，因為呢度附近咧係有河流啊，咁好多地方咧珠江三角洲種植咗嘅農產品可以運過嚟呢度，當時係亞洲最大嘅。咁啊，同埋仲有棉花廠，應該叫棉花廠啱唔啱咧？應該叫紡織廠係啦，但係佢嘅名咧係叫二棉廠，第二棉紡應該係啦。咁啊，大家點解咁熟咧？你有冇發現？其實唔好意思，有我喺花都讀書嘅時候咧，我嗰間學校咧就三棉廠嚇，我就都還幾熟嘅。咁仲有絹麻廠啦、玻璃廠各種啊。咁咧，除咗對廣州輕工業係有貢獻，其實對國家嘅輕工業都係有貢獻嘅。咁後來升級改造啊，城市有好多廠要搬走咁啊，呢度亦都唔例外嘅。呢度比較有趣咧，既會有城中村，亦都會有當時嘅工廠。久而久之形成咗呢一個社區。會有啲拆遷咗嘅廣州人搬咗過嚟嘅，我身邊都有一兩個舊同事啊、朋友啊喺呢邊住過，而家住緊又或者曾經喺度生活過嘅。時至今日咧，呢度就正如好似先頭所講，好多人喺度租屋，因為點解咧？呢度係好近珠江新城嘅，你喺度租咗屋翻珠江新城翻工係好快、好快、好方便一件事，因為喺珠江新城咁貴嘅死時候，佢好有可能要開 OT 到好夜㗎。咁其實後生係並唔介意咁做㗎。因為你咁早翻到嚟出租屋做什麼咧？咁啊日日係咁樣，梗係唔得啦嚇。住得近嘅好處就係，就算真係 OT 晏少少都冇所謂咁解咯。記得喺疫情剛剛開始嘅時候咧，我曾經嚟過一次，因為其實呢個係屬於5號線咁。當時係超級多人咯，我記得係。咁究竟係因為時間問題？因為而家已經係差唔多9點㗎啦。咁因為時間問題啊，因為事實11號線開通咗，分道咗啲、疏導咗啲人流啊，甚至乎係可能有啲後生唔嚟做工咧，咁我就不得而知啊嚇。我唔相信係最後嗰一個選項咧，一個原因咯。因為我哋喺其他地方都見到仲有好多人嚟到廣州做工嘅，咁多年冇嚟，而家呢度亦都多咗一個唔知算唔算旅遊景點啦，類似文創園嗰啲啊，咁我可能都會去嗰邊睇下嘅。而家就先行下啲
社區先啦，或者有市場去睇下。不過就買就唔買㗎啦嚇，因為琴日都買咗咁多。而家行緊呢度叫元村二橫路啊，大名鼎鼎元村二橫路。住得近嗰啲後生咪好似返大學咁咯，瞓到夠鐘先起身都冇問題。同埋可能有啲公司未必要9點搭正㗎嘛，咁晏少少先。後生瞓得晏啲嘅。邊嗰啲早餐檔咧有好多，好似對面呢一種，擺個檔口仔出嚟買少少，快行住食咁嘅，都仲有得坐低嘅。同埋咧呢度都竟然係會有幾間老字號搬咗入嚟，或者係開立佢嘅分店。譬如話咧喺基立夏道有一間咧，我認為喺海珠區佢嘅麵底係最好食㗎，叫雲貴麵家，但係佢嘅服務態度就見仁見智啊！但係喺呢度佢係有分店㗎。咁啊，今日我未必會食嗰個喎，反而，因為我想試下啲牛腩麵啊。咁啊，其實仲有一間腸粉店好出名嘅。我又怕啲觀眾話我又食腸粉，個心囉囉攣咁啊，都係唔好食嘅。不過嗰個腸粉店係好好食嘅，算啦嚇，走寶。先頭所講，因為呢度咧係好多人嚟呢度做工，喺外省嚟到呢度啊，咁佢哋咧梗係想食翻啲自己屋企嘅美食㗎嘛。咁咧，所以呢度咧亦都有好多外省嘅美食嘅。呢個唔係外省嘅，麻辣燙嘅外省嘅。呢度因為有咁多人喺度住咧，所以亦都會有一個大醫院。譬如面前呢一個一個叫中山大學附屬第6醫院，佢簡稱係咩我都唔知，淨係叫6院咁解嘅啫。好似係咁，因為啲綜合性嘅醫院啦開始慢慢見到有市場咯喎。好耐之前咧，同老婆嚟過一次呢度買餸嘅，當時體驗並不是太好啊。咁因為佢冇明碼實價，同埋呢度始終咧都係天河區嚟嘅，你冇辦法同荔灣嗰啲鬥平係不可能㗎嚇。對面仲有灌湯包，但係黃鋪出租咯。隔離仲有呢個新開嘅福建雲吞麵店，好似幾好咁喎。斜對面都有詠春葱油餅啊，咁麵包店啊，各種都，因為始終都係有好多廣州本地人喺度住㗎嚇。以前踢下波嗰啲波友啊，各種都有㗎。咁有啲同事未嫁之前啊，就喺度由細住到大啊，咁嗰啲其實都係會有好多本地美食，但係會融合咯，就唔係話好似翻到荔灣嗰啲咁，成行都係荔灣風味啊嗰啲嘅。呢度甚至乎會有更多非廣東風味嘅美食嘅。二橫路就係咁啦，咁行完近翻嗰邊係會多啲人啊，呢邊就屋多啲咯。其實我而家有睇緊食咩好。呢啲唔係好啱食嘅，蒸包，係有一個牛雜社，呢啲都不便啊。行下呢邊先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呢邊係行去市場嗰個方向嘅。另外，我哋之前亦都帶大家去過沙苑嗰邊咧，嗰邊亦都以前係會有好多工業嘅廠喺嗰度㗎，工廠喺嗰度㗎，嗰邊係偏重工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哋當時都係要安排員工有宿舍㗎嘛，因為你唔可能要求員工去中山八路住，但係佢喺呢度返工，當時嘅交通條件是唔適合嘅。咁時至今日咧，就呢啲屋咧就都仲有人住㗎嚇，對面嗰啲就係舊宿舍，係啊，仲有賣下啲日用品咁咯。咁方便在就真係有地鐵啦，5號線。如果你話得益於珠江新城商業區嘅輻射，獵德嗰邊咧係會比較高端嘅，比較富人嘅話咧，呢邊咧就相對於會貼地啲啦嚇，都會有啲賣奶嘅鋪頭啦，呢度仲係收皮鞋添。另外仲有水果店。呢度係賣緊咩？呢個就係少少似先頭我所講嗰啲小食店，
買完快快行就開工嗰啲咯，蒸包嘅，蒸啲點心咁喺度食。生意喎，喺個水果店度，因為水果店老闆做埋呢門生意。我知啊，因為對面係醫院啊，對面就係先頭我哋經過嗰個中山六院啦，應該咁叫。繼續往前行就係市場啦，唔好問我點解，我會知道邊度有市場，因為見到有兩個靚女拎住啲菜出嚟啦。呢度咧賣嗰啲嘢咧，海外觀眾可能唔知啊，因為對面係醫院啊，咁你醫院係有時候病患要陪噶嘛，要過夜咁點辦咧？陪嗰個人，佢總唔可能長期帶住個桶喺身嘅，喺呢度買啲桶啊，買個書包啊，擺下自己啲嘢啊，買個衫架啊，各種日用品咯。對面就賣緊農曆新年嗰啲揮春。暫時咧呢一邊咧年味唔算太濃嘅，往前行咧睇下市場側邊有冇早餐食，同埋我記得咧我先頭所講個雲貴麵店好似就喺前邊嘅，希望冇記錯啦嚇，因為我都大大話起碼有頭搭尾2年冇嚟過呢邊嘅啦，可能唔止添嘅。屋啊仲係嗰啲屋，人啊仲係嗰啲人，但係鋪頭就換咗不少咯。咁但係種類都係嗰啲嘅，譬如話布藝店，你唔會想象得到喺珠江新城下邊會有呢啲㗎嘛，因為佢唔需要㗎嘛。呢度需要嘅原因就係因為有人喺度住啊嘛。咁同埋仲有呢一個出租屋咧係有管理㗎，對面呢個就管理中心啊。咁佢哋啲工作人員咧會不停期咁樣就喺周圍行㗎，去做登記，因為我哋屋企樓下都登記過㗎。即係有人登記，究竟你係喺邊度嚟嘅？咁住咗個汪洋大道，咁咪死。咁其實都係對社區安全有保證嘅啫。只不過而家未開工。叫做果條湯，咁係啊！我哋經常講，如果有潮汕人去開食店嘅地方咧，嗰啲生意就會好嘅。拌麵、豬雜麵好似幾好嘅，同埋見到有街坊喺度食嘅喎，阿姨行下，我哋嚟到第一個地方，呢度叫昌樂園，係一個好有趣嘅社區嚟嘅。我係面前呢個啦，唔好以為係嗰種明朝、清朝嗰啲舊村舊路喎，其實唔係嘅。佢咧係94年落成嘅咋，咁係一個50幾棟嘅小區嚟㗎。裏邊咧就綠化係會幾好，不過大家想象下94年落成到依家，其實裏邊都會啲屋肯定係唔會好新啊，但係就稱在方便咯。咁呢度咧就反而多啲老街坊喺度住㗎啦，即是話嗰種以前拆遷咗啦，咁後尾搬過嚟咁嘅情況咯。嗰度仲有線麵添啊！大家知唔知咩線麵咧？以前喺上下九好多，有啲男嘅都會去試。唔行啊！我真係要食啲嘢先。越行越得意咁喎，元村裏面有呢個煲仔飯，據說咧當時呢個都好出名㗎。菜佬煲仔飯，佢可能以前係賣菜，跟住又改個比賽嘅菜，唔係一條菜嘅菜，我估㗎咋嚇。再嚟仲有呢一個順德菜，依家仲喺度啊！之前同老婆食過㗎啦，一般般啦，好老實講啊，嗰陣啊，依家唔知啊。但係佢既然仲開得嘅話，應該都有啲食力㗎喎。順德菜食魚啊，我記得當時我哋食咗一個，有新春大盤菜賣添，最貴3條9。過年係食呢啲嘅啦，個腸粉店。仲有粥添，粉麵都有喎，新鮮製作。仲有都城快餐，咁前邊就係市場嚟㗎啦。我哋繼續往前行。對面呢個雲貴麵館仲喺度喎，其實幾好食嘅佢哋啲麵，
不如都係食翻呢個啦。試下佢啲牛腩麵咧，或者牛腩河咯。仲有位都冇揀錯，阿姨都係揀喺呢度食早餐嘅。呢邊都係會有座位嘅，同埋都幾多人食嘅。好多本地人嚟食嘅喎，我都諗唔到嘅。我以為又係講晒普通話嗰啲嘅，不是啊，賣嗰個食嗰個同埋食緊嗰啲咧，都係講普通話嘅，唔係講廣州話嘅。我要咗個牛腩麵，因為佢哋啲麵好食啊，所以有多人唔可啦啊！好多人咧就係追住個麵嚟食嘅咋。第二，我喺佢個總店食過啦，佢總店咧可能排污嘅原因啊，係用一個發泡膠碗啊，哇！真係不是太好。呢一個啊係呢種碗嘅，咁呢一碗麵大家估下幾錢？15蚊咋，而且佢又唔分大細。哇！好多牛腩喎，人哋話咧海珠區咧雲貴麵咧係好食過南村嗰間喎，試下先。誒，仲有呢個。邊度？跟住揾號數咯。靚仔，呢個係牛腩河嚟嘅，落少少鹹酸個麵啊！佢啲麵咧真係好適合長者，好幼，又唔硬喎。我都見過咧喺基立夏道啊，即係海珠區咧近賣波衫嗰度咧，佢哋嗰間店咧好多呢種淨麵賣㗎，好多附近嗰啲街坊咧就唔喺店面食嘅，就打包或者買一個生嘅麵翻屋企。咁啊，先頭嗰個先生咧就係揸車經過，咁啊怕俾警察交警抄牌啊，所以咧就費脆買份放喺架車度食，真係好。嗱，佢呢種麵咧，佢係唔會掛好多汁嘅，但係因為已經係夠幼㗎啦。另外腩汁咧亦都唔會太黑。試下啲牛腩啦，牛腩係咁嘅，有啲係有肥有瘦，有啲咧就淨肉，但係都係呢啲部位。炆得好腍，好腍嘅真係。有油香味嘅，唔係好乾嗰種感覺。即係食落去咧會攝晒牙，唔係。呢個姐姐服務態度好好。之前咧舊店嗰度咧嗰個收銀咧俾人詬病好多又話佢冷漠啦，又佢呃錢咧，好陰功啊！但係呢度唔同，呢度同啲長者又傾有笑。又會交代落啊！一定係要落啲葱俾阿姨啊！阿姨啊中意食葱，因為佢記得邊個食到咩啊，煮腍啲啊，各種啲少少辣醬，佢啲辣醬係好辣㗎，係好辣㗎，呢啲咁多好嘅。有辣椒汁，同埋醬腸。哇！好靚，麵真係好好。係只有喺我心目中財富可以相提並論，但係財富個牛腩冇咁好。一直想食啊！係啊，未見啊！13蚊啫，唔係15蚊。差唔多啦啩？唔知係咪呢台啊？應該唔係台。佢啲牛腩咪用呢啲部位嘅，幾好嘅真係。真係好多街坊嚟呢度食，11蚊半，有啲意外。嗱咁我繼續食完再帶大家慢慢行啦。食緊個麵咧話住唔講，原來咧佢係來貨啊，嗰啲牛腩新鮮嘅，怪唔得咁好食啊！真係幾好，個麵又好，個牛腩都唔差，唔係叫唔差，直頭叫好。我翻去西關老城區呢啲20蚊碗都夠膽。
諗唔到幾好喎。仲有啊，佢哋搬嚟呢個新地方咧，其實係舊年年中嘅事情嚟嘅啫。我唔記得佢之前擺邊個位喎。不錯，確實不錯。下次仲會再嚟，好多人真係開埋部車嚟門口停住咁樣食㗎。啊！我諗咧喺老城區即係越秀荔灣啊嗰啲咧以外啊，尤其係荔灣啊，我諗佢都唔敢講最好嚇，冇講最。我未食過好得過佢，應該咁講啦。因為佢係有海珠有分店，OK。咧呢度咧就之前都買過㗎啦，係唔錯嘅。咁啊又買咩？買豆漿。又或者你可以買花生糊豆腐花都得嘅。咁朝頭早飲豆漿咧，你要瞓啦。我睇你首先你中意飲豆漿嘅話，你就買豆漿咧，最好買熱嘅。咁你又要睇佢係嗰種做好咗擺喺度嗰種啦，擺喺雪櫃啊嗰啲你唔好買。芝麻糊咁現不出嚟，你就可以買嘅。我其實而家仲睇緊佢豆漿，我喺隔離有一樽黑色嗰種。黑色嗰種就啱啦，係呢一個啦。咁啊買咧就要買呢隻色嘅呢個豆腐都係啱炸好，好有食慾咁喎。算啦，先頭我根本就唔應該買個樽。呢個係3蚊，嗰個係3蚊。呢個有豆味嗰個，都有豆味嘅。聯廠燒肉專賣店，聽講呢間唔錯，同嗰啲老字號西關嗰啲比咧。佢係一定競爭力嘅。咁至於呢度入去咧，就係市場啦，單帶大家行一行啦。冇嘢買啊！嗱，左邊咧因為差唔多到農新年啦，要買定啲拜祭祖先嘅用品嘅，就喺呢度解決啦。呢度嘅市場內部，我記得佢市場係好大嘅，唔係好細嘅。呢個可能係其中一小部分嚟嘅啫。因為我之前行過嗰個係大得多得多㗎。不過而家呢度都好多明碼實價喎。但係價錢就正常啦嚇，買啊其實都有人買嘅，3蚊半、4蚊咁咯。咁你又平過西朗啊？不可能嘅，尤其而家菜價平翻啊！粟米3蚊田，肯定唔係呢個市場。我哋之前行過唔係呢個市場，我哋再去嗰邊行下。先頭我哋就喺前邊嗰度食早餐啦。咁啊，仲有一個餐廳又好出名嘅就係呢一度啦。你係咁樣轉過嚟呢邊，見到斜對面有少少標記飯店，睇到嗎？嗰度誇張啊！一早就要等位嘅，叫晒號咁噶。所以大家咧，即係要食嗰啲平靚正啊本地風味粵菜咧，呢度又揾得到咯。標記飯店，冇睇佢而家好似冇乜人咁啊，單止喺稅所對面。我呢度啊開咗個東星飯店，係食腸粉嘅。而家喺我面前就係黃埔大道中大名鼎鼎嘅黃埔大道啊！咁啊好多時候揸車咧都會經過呢度瘋狂塞車，只要你一過咗元村呢個位置咧，佢就會塞車㗎啦後邊。我呢度就有243添喎，條路繼續往前行，就去到另外一個社區啊，叫做元村4橫路嗰邊啊。咁啊，如果繼續再往前行咧，可以去到東圃嗰邊啦，同埋三溪啦，甚至乎係黃埔添嘅。咁啊，今日唔去嗰度啦，梗係我哋繼續往前行啊。聽講前邊有啲小店都唔錯。好耐冇同大家睇過樓價，剛好經過呢度都可以睇下。呢啲係租盤嚟下邊昌樂園啊，先頭咪經過嘅57平方，94年樓齡啊，4樓啊，2900蚊天河喎。後生唔使電梯嘅，單間30平方，1200蚊，咁都唔平啊。咁至於上邊就係
二手樓，美林海岸唔近呢邊嘅，近翻前少少科韻路嗰邊嘅，仲有昌樂園62平方2樓啊，170萬，3萬幾蚊咯。咪天河呢個價錢合理喎，不過94年樓齡嘅，同埋仲有5號大院，應該係我先頭經過嗰度，3萬蚊都要。呢啲可能買嚟學位嘅喎，好舊嘅。嚟到四橫路對面呢個叫生仔記食粵菜嘅，咁啊裝修緊。其實原來咧，因為我喺社交媒體睇過佢哋廣告，但我未食過。喺隔離仲有舊店嘅，咁睇嚟應該係幾好嘅。因為如果唔好嘅話，我諗唔會開分店啦。嗰度仲有停車場添。呢度啊，中間係羊肉火鍋，就喺呢度啦。生記餐廳嗰度係生仔記喎，嗱，嗰度係生仔記喎，咁會唔會老翻咧？咁唔知啊，呢個係1996，好巴閉啊！咁啊，我睇社交媒體睇過，應該係呢一間精品粵菜、特色川菜，仲有魚生添，順德魚生。聽講到夜晚黑係好火爆。個觀眾話俾我聽，冇理由咁近就開一間老飯㗎，一個就係生記，一個生仔記。哦，可能阿生個仔開，即係佢老闆叫阿生，咁啊個仔咧就開咗間叫生仔記，可能係咁。呢度入去仲有一個飯莊啊，應該係農莊嗰啲吧。喺個高壓線底嘅，通常高壓線底都好多嘢食嘅，只能開餐廳嘅啫，就唔夠先頭嗰度咁有本地廣州人嘅味道喎。感覺上可能夜晚會旺啲啦，對面好多個大排檔嚟㗎。我諗到夜晚呢條街應該係好旺好旺，坐到滿嗰種㗎嚇。呢度係鮮貨大排檔，個四川菜嚟嘅。嗱，我都話多外地人喺度住㗎啦。仲有炭佬雞煲都有，四川巴巴煙我真係唔係好知係咩，我睇字面估啊，估唔到。有冇知道嘅觀眾？佢仲話做咗20年㗎啦。扶下前邊仲有一對湯粉啦、重慶小麵啦，又或者湛江鴨仔飯啦，同埋潮汕湯粉嘅。全部都係餐廳，哇！呢邊仲有城市便捷酒店添，咁樣嘅。呢度仲有個洋山雞，如果我冇記錯個名咧，因為點解我會記得咧？就係新德呢兩個字啊，因為韓生先生係順德人，我嘅咁記嘅啫。我幾時咧去東莞啊？我朋友帶我哋，因為我哋3個都係廣州人咁，佢帶你哋去食雞咁樣。咁咪食過係幾好嘅，就係呢個名啦，我就記住新德呢兩個字。順景我反而唔係好記得㗎。咁喺東莞食嘅喎，松山湖邊食到幾好。咁我估佢哋應該係唔係好大型嗰啲連鎖嚟㗎，可能係兩個老闆分開唔同地方做咁解嘅啫嚇。就係呢個，呢度都有分店。呢邊行得七七八八啦，都冇咩嘢睇㗎啦。咁我會行翻過去先頭食腸粉嗰度附近，因為我咧係想再行過去一個 TIT 創意園，聽講嗰度都好多嘢玩嘅。呢邊唔啱，相信都冇乜觀眾會過到嚟呢度。先頭嗰度都唔係冇嘅，因為嗰幾間餐廳係都幾值得去㗎。但係呢邊就因為冇咩喎嚇。唔通走到嚟呢度食雞煲咩嚇？咧喺呢度啊，行過去我嘅右手邊啊，我嘅右手邊咁係有一個叫做科韻路啊。科韻路係搞咩嘅咧？就係遊戲啊，中國嗰啲遊戲公司咧好多咧都喺嗰度。即係一個最勁係深圳啊，深圳啦嚇。第二個咧就係online game 啊，就喺嗰邊有幾間大公司喺嗰度。
網易啊、貪玩啊，可能觀眾唔係好知呢啲名啊，全部都喺晒嗰度，尤其係網易做咗好多年㗎啦。咁如果講到中國嗰個 online game 勁咁啊，深圳騰訊咯，佢啲股價點解咁勁啫？其實就係 game 啫嘛。咁但係騰訊嗰啲 game 係據我所知係喺成都做嘅，係啊，成都分公司做嘅。咁啊 WeChat 咧就係廣州嘅，係啊。好啦，我哋翻過去嗰邊先講，呢邊冇咩睇，或者夜晚黑會好熱鬧啦。咁同埋都增多本地人喺度住㗎啦。本地人你先至會去等巴士嘅。我哋人係一部電雞就走天下㗎啦。啊，喺度等巴士咯。我哋行翻過去嗰邊，喺前邊過。終於我又翻嚟消防局呢度，我終於記起員村呢邊最大市場喺呢度入去㗎。咁啊，今日亦都入去睇睇啦。嗰個咩創意園嗰啲去唔去也罷嘅啫。觀眾都唔係太喜歡嗰啲，寧願睇下啲市場物價，因為我始終想去多啲唔同嘅地方睇下，又啱賣菜㗎啦，又有嘢食嘅地方嘅。不過天河咧就只有呢度係比較好嘅啫。住喺呢邊嘅人流量係比較大嘅，比較密集㗎。咁嚟呢度買菜嘅人多，亦屬正常。都係會拖住車仔嚟買嘅，先能見到有啲叔叔阿姨。咁但係你話同西朗市場比是不可能㗎，喺大灣區應該都數一數二㗎啦。不過始終咧呢邊咧就唔同話，西朗市場。西朗市場買餸人咧，絕大多數咧都係廣州本地客。咁呢度可能會有啲外地人啦一集咁咧，之前我哋咪去西朗市場買年貨嘅，睇得出嗰啲全部係本地人，同埋就算唔係土生土長咧，佢都係住咗好多年。因為我哋係接觸過呢種人嘅，佢可能喺屋企會係講翻普通話，但係其實佢甚至乎可能喺廣州時間仲耐過我都唔出奇㗎嚇。人哋80年代、70年代就已經嚟廣州打拼，只不過喺屋企講普通話。我身邊都有好多同事都係咁嘅湖南人，但係其實佢同我年紀差唔多，佢喺廣州出世，但係喺屋企講普通話咁解啫。呢度俾我感覺咧就唔係嘅，即係佢唔係嗰種喺廣州住咗好多年嘅外地人咯。咁但係當然啦，都係有本地買衣啊嘛，買個利是封咯。呢個係賣香嘅，同時係而家又變咗賣利是封，10蚊3盒買個揮春。就係員村市場咁啊，買菜就係嗰度嘅，好多叔叔阿姨就拉住個車仔嚟買，但係車仔方便好多。因為呢個家具城仲喺度做緊啊！真犀利。咁同埋咧，仲有2間燒臘嘅，一個就呢個，2間咧就大比拼價格㗎，價格係燒鵝45蚊1斤嘅啫，呢度。慢慢睇咯，慢慢睇咯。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大堂燒鵝啦，咁都唔係好多分店㗎啦，佢已經同以前比少咗好多啊。呢度入去咧就市場啦。點解我哋話會能夠分辨得到邊啲係雖然佢係外省人，但喺廣州住咗好多年，睇佢買餸就知㗎啦。佢食慣食熟嗰啲咧，佢會睇。好似頭嗰2個先生太太，佢睇緊啲燒臘，其實外省人咧遊客就會，但喺度住嗰啲其實唔係好燒臘嘅啫。呢度就係市場嘅，好大嘅市場都。呢邊賣魚嘅，但係佢咧就唔同話我哋翻到去西朗市場啊，而家都仲係咁啊，冇明碼實價㗎，佢唔會寫住個價錢牌嘅。上次同老婆嚟到，我哋已經奇怪㗎啦，我話點解你行極都買唔落手嘅咧？咁嘅，先唔講佢貴唔貴，貴啊肯定㗎啦，因為呢個天河嘛。但係咧冇明碼實價咧，我哋唔中意去問人嘅，當有啊。都可以咧，價錢唔算好害人添喎，1蚊半啫嘛啲蘿蔔。上次早知就喺呢度買，仲有蘋果添，5蚊1斤。好多街坊就冇可能係總係日日就走去西朗市場買嘅，尤其買菜呢啲啊。佢哋唔會唔知道西朗市場買嘢平，但係你總唔能夠日日去嘅。咁菜可能喺翻呢度買咯。都係聽到粵語聲都幾多嘅，賣嘅同埋買嘅都係，有少少似先頭嗰個小食店。係
樓。咁啊，該有得賣嘅嘢正常都係市場有啊，譬如有呢啲麵啊咁。啊，外地人多啊，佢哋中意食麵食啊。樓上呢邊有多啲明碼實價嘅，但唔平咯。選擇都多嘅，擺得都企理嘅。葱係6蚊，苦瓜仲有苦瓜賣，絲瓜而家賣到要5蚊一斤。然後賣緊菜心，同埋都係聽到粵語多㗎嚇，大家應該都聽到啦。呢邊賣豬肉，咁啊樓上咧就咁嘅，個長者就唔中意走上嚟嘅，佢行幾級樓梯好辛苦啊嘛。但係睇見呢度就好過樓下，樓下冇寫價錢，呢度有價錢都可以，以天河嚟計算係咁嘅啦。蘿蔔1.2添啫，我見到西朗市場都係1蚊嘅。西洋菜咁2蚊嘅，但係冇咁靚咯。賣緊番茄2蚊半咁都可以啊，都可以啊，唔係亂嚟啊。市場係好公平嘅，同埋而家因為去嗰邊近啊，西朗市場，咁你賣咁貴冇客㗎啦，即係逼啲人去嗰邊買咯，唔得嘅。沙頭吉係4蚊，橙係2蚊半。呢個係賣菜3蚊都仲幾平添喎，已經。西朗都係2蚊半左右喎，合理啦，都幾多人㗎。咁同埋而家係9點半啊，差唔多10點啊，都正常㗎啦。買菜時候，呢度仲有個顧客休息區添。另外仲有呢個市場都幾大嘅，咁你啊梗係唔夠西朗大，但係都行下都幾大，同埋有西華路嗰個咁大嘅。咁一大咧，點解要講大咧？就係因為大咧選擇就多啦，嚟買嘅人又多啦，價錢自然就唔會貴嘅啦，就係咁解啦。恭喜收看4點5元。個歷史最平啦，增城荷蘭豆3蚊半，大家記住呢個價錢啊！前邊就賣肉嘅，咁都可以啊！呢個市場嚇，咁啊就睇過啦，我哋走。買啦喂，平賣。仲有集市添，好似上次嚟嘅時候，呢度已經有㗎啦，當時仲開咗架車入嚟添。哇！諗翻轉頭，而家都仲有少少陰影啊！我差唔多過年開始賣呢啲啦，銀柳咧。蘭花蝴蝶蘭啦，啲花啦，甚至乎連水仙球都有添。呢啲已經係割好咗㗎啦，因為水仙球係要割㗎，割咗佢先生嗰啲花。我計好啲時間就得㗎啦，可以剛剛好喺年30晚嗰晚開花嘅，好神奇，好多，因為隻種唔能夠去到好遠買，因為唔係個個揸車㗎，個個都係拉車就有，揸車就冇。已經開始有桔賣啦，咁啊係啊，2個星期啊，過年㗎啦。呢啲桔就一般啲啦，但係夠細盤咯。呢個4蚊半啊，荷蘭豆，叫大家記住個價錢咧。就因為咧，到農曆新年咧係會食荷蘭豆嘅，荷蘭豆又可以放得耐啦，而且佢又似一個元寶啦，靚啊嘛。咁甚至乎炒臘腸係最好㗎。咁啊到農曆新年期間咧，好貴嘅，我哋見過最貴18蚊，係。咁啊而家啱先我哋見到個價錢，所以叫大家記住佢。唔知道農曆新年我哋都會去行市場㗎，幾錢咧嚇？經常行過啦呢度，慢慢我哋行翻去地鐵站嗰邊就走㗎啦。呢邊一個好大嘅生活社區啦。如果海珠區有少少似赤崗嗰邊嘅，我認為係，但係感覺呢度比嗰度仲要大㗎。大家都係一袋2袋咁買住走㗎咯。條路咧都係好窄，都係好多人講粵語嘅，就唔係全部都係普通話嗰種嘅。但係佢哋就會淨係喺個嗰個停車場隔離咁樣擺住賣，好有意思。
係會平啲嘅。其實唔係咁樣會平啲㗎，而係咧咁樣唔使行上去上邊啊，長者行唔到嘅，反而咁樣可能仲貴啲嘅。嗰度過年就係咁㗎啦。咁你話啊，係咪當地部門唔管？唔係啊，佢係要方便啲市民買嘢啊。只要佢呢啲菜販唔係好亂嚟嘅話咧，係允許佢咁做嘅。要趕佢走幾易啊！但係唔係咁樣嘅，應該有餃子賣添，炳記。嗰度仲有一間好出名嘅，做咗好多人嘅貢記。咁喺龍津路市場門口都有間嘅，佢總係好出名。不過我就唔係好中意食佢啲餃子，但係老婆好中意食嘅。佢成日買，我就話唔好買啦。哦，又行翻嚟呢度啦。哦，咁啊行咗個圈。哦，先頭我喺前面嗰度又係唔啱嘅嗰個市場。真係要嚟元村咧，感受下本地人嘅生活氣息咧，我諗就係呢個位置已經係足夠㗎啦。近市場呢度，咁啊你又行下市場得，你又唔喜歡行市場，去食下嗰個牛腩麵。哦，我認為佢真係非常非常之好做得。嗰個140巴士站嗰度咧，嗰個牛腩麵。地鐵站咁過嚟行下睇下也無妨啦，睇下天河呢啲老城。因為天河唔係淨係得好多外省人聚居，啲咩東寶啊、車陂啊、嗰啲啦，又或者石牌啊嗰啲咧，係會有好多廣州人拆遷搬咗過嚟㗎。媽咪同小朋友去都城食個早餐，咁咪出嚟咯，咁周圍行下買下餸。我見到啦，就喺呢度。以前雲貴麵館以前就喺呢個位置啊，舊招牌都仲喺度。我就係所以奇怪，點解冇理由執咗笠佢？就喺呢度。但係以前嘅門面係細好多嘅，可能呢度唔俾租出嚟用做餐廳嘅。呢個咧亦都開門啦，11點鐘。係啊，乜嘢呢？係嘛，即係好多本地街坊搬咗過嚟呢邊住嘅。咁啊都過嚟行下啦。好啦，我唔講啦。喺呢度咧，仲有兩個地方係可以去嘅。如果你喜歡嘅話，第一個就先頭我冇去到，我講話去，但係冇去到嘅 TIT 創意園，我諗下都係唔去嘅，冇乜嘢行嘅啫。第二個咧，如果我今日有同老婆嚟咧，我就一定會去嘅天河公園嗰度有兩樣嘢睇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好多貓咪，好多好多。第二個咧就係個相親角，咁你又唔會相親嘅，但係睇下都不妨㗎嘛，係咪？有呢兩樣嘢嘅。但係咧有一樣注意就係、我哋成日咧咪去玩貓咪嘅，咁其實係要注意一樣嘢喺度提醒下大家，你翻到嚟唔好學我哋咁啊，尤其咧學我老婆咁啊，我老婆係好肉緊嘅，係捉住隻貓咁樣玩，但係佢小學就開始養貓，佢會知道嗰隻貓會唔會好有攻擊性。即係佢一睇就知道嗰隻貓嘅性格㗎啦。有啲好惡嘅咧，佢都係唔會去掂佢㗎。又或者我老婆睇得到嗰隻貓有冇 BB 嘅，我係唔識睇嘅。佢係有 BB 唔好搞嚇。如果你哋翻到嚟嘅話，唔好好似我哋咁以為內地啲貓，哎呀好可愛啊，咁就係咪搞啊？因為難免係有狂犬症係一件好大嘅事情嚟㗎嚇。記住啦嚇。咁啊今日就唔去呢兩個項目。收住先，遲啲先去嚇。今日去睇貓咪都好嘅，因為天氣咁好，咁溫暖，啲貓咪實走晒出嚟。算啦，呢啲好玩嘅嘢留翻下次。我哋跟住阿姨去坐地鐵啦，真係大袋細袋嘅。有啲以前可能係紡織廠啊嗰啲工人嚟㗎，好辛苦啊做紡織啊。我未做過，但我見過嗰啲機，因為佢哋紡織咧係好嘈㗎，咁所以咧佢哋講嘢係會好大聲嘅佢哋。因為慣咗啦，佢細個嗰陣如果講嘢唔大聲，係傳達唔到信息，即係你叫唔到其他同事噶嘛，咁噶，咁所以係啊。終於又嚟翻醫院呢度啦，咁啊繼續往前行，坐地鐵5號線。元村呢度除咗5號線咧，仲有11號線，我今日試下搭11號線翻去嘅。我諗唔到都幾多人，我而家已經10點㗎啦。咁佢哋應該係嚟轉線嘅啫，唔似係嚟買餸。去坐11號線嘅人就唔多咯。11號線係一條循環
線嚟嘅，可以去到啲咩地方？去到中山八就接翻5號線咯。咁另外去到廣州東站就接1號線、3號線。咁我應該係點呢？我應該一路坐去到廣州火車站離開彩虹橋啊！彩虹橋就係、仲要轉喎，哇！好複雜啊！我冇理由去芳村㗎，點好咧？東站係好遠㗎，我記得係，不如試下東站啦，又睇下有幾遠啦。東站我係會去嘅，但係而家再細睇一下，其實我係可以去到彩虹橋站轉翻去陳家祠咁樣再轉咯。不過既然講咗去東站，咪去睇下，因為我其實自己都想去睇下，係真嘅。終於嚟到廣州東站，第一次嚟呢個站。前邊嗰度有指引，就係去1號線、3號線同埋坐火車㗎，嗰個標誌就係啦。呢度咁啊，都有人過嚟坐火車，大包細包咁。如果咧去粵東嗰邊咧，即係譬如話潮州汕頭嗰啲咧，其實東站坐車，我認為係舒服過去南站㗎。就喺呢度過去1號線，咁我總會認為咧喺呢度轉線過1號線係好遠嘅，其實應該唔係咯。方便，真方便，一步之遙就嚟到呢度，應該係往右轉或者直行都可以去到轉線吧。唔係啊，佢叫你喺呢度咁樣行落去喎，嗰邊唔啱啊，嗰邊係出口嚟嘅，喺呢度行落去。哇！超級多人喎，呢度點行咧？真係唔知。就係呢度啦，咁我明啦。呢一個通道咧，以前咧係轉3號線嘅，超長㗎。但係我之後所講話會唔會行多好多冤枉路咧？就喺呢度啦。咁一路行到尾先去得到東站。唔係，應該叫做1號線。